好啊，起步感覺係咪有啲唔同咗咧？爭好遠啊，爭好遠，都同之前個感覺係，而家真係前差3500cc喎，好力好多啦，好多，係啊，因為係啦。其實呢部車2.5嚟嘅咋，即係而家先至用到真係2.5嗰個。因為之前咧踩落去好似有啲遲緩嘅感覺，而家就冇咯。係。好，我哋加速試下。最重要就係收油再俾翻油嗰下咧，真係接到你嘅。即係佢唔會好似踩完落去，好似落咗個波再上，慢慢要上翻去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啱啱又收慢咗啦，係啦，翻腳。係比回翻腳嗰下要明顯更加大。明白。OK， 我哋同車主試完車啦，咁個 DTE 嘅 Pilot Box 裝咗之後個表現點樣咧？都爭得好遠啊！都感覺係好同之前好唔同，俾翻我新車嗰種感覺。只畢竟呢架車都18年啦，到而家咁冇諗過2.5cc。啱啱我行高速公路啊、過線啊，似我有部豐田嘅30系咯，即係3.5cc咁舒服啊！即係揸完個感覺都幾大，都有可以接近到啦。係啊係，所以我都會叫啲 friend 嚟裝。好啊好啊，嗰個反應起步反應係咪改善咗？一踩落去咪靈敏度，佢翻油嗰下嘢唔會 delay 咯。呢下最緊要，因為我揸高速喺大陸就有時一揸佢 delay 嘅下嘢，你就變咗唔敢過線，要長期 keep 住嗰個轉數。係，咁呢個就冇呢樣嘢咯。啱啱我揸啱試到啊。係啦，我揸到都快嘅都咁樣都。OK， 明白。好，多謝晒。咁啊，大家想了解多啲嘅可以 WhatsApp 翻俾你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。我哋亞洲汽車財利有限公司德國 DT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唔該晒。